唔想讀 degree 嘅你有冇考慮過 vocational college 咧？大家如果想嘅話，可以考慮下 TAFE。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實拍實說，我係大理星河 Regan。今日咧想介紹大家嘅就係 TAFE South Australia 啦。咁首先講下 TAFE 先啦，可能大家之前都有睇過我哋之前啲片噶啦，我哋都去過唔同嘅 TAFE 喺唔同嘅省。咁其實 TAFE 咧係政府嘅 college 嚟嘅，咁主要佢哋 offer 嘅嘢咧，主要就係 vocational 嘅嘢。因為可能大家都知道啦，澳洲嘅經濟咧，同埋喺就業方面咧，有大部分嘅咧，其實都係 service 啊，或者係藍領方面嘅嘢。咁所以 TAFE College 咧係有提供好多唔同嘅課程喺呢啲 area 度嘅，譬如係可能講剪頭髮啦、culinary 啊、hospitality 啊、automotive 啊，或者可能係某啲 technician 嘅工作喺唔同嘅 industry 咧，喺 TAFE 入面都可以讀到嘅。咁 TAFE 嘅特別地方係乜嘢咧？就係首先佢係比較平啲嘅。咁因為當然啦，佢唔係 bachelor 嘅 degree 啦，佢係 vocational，所以讀嘅時間係短啲。咁同埋咧，因為佢係政府嘅學校，有部分都係有 subsidy 啦，所以佢一般嚟講咧，個學費係比起大學咧係會平好多嘅，同埋位置方面咧，其實係有好多選擇嘅喺唔同嘅省都，因為呢一間 TAFE 學校咧，其實咁多 location 係主要想 cater 翻俾 domestic student。如果佢哋中學畢咗業之後，佢哋唔想讀大學，但係亦都想有一個 career 咧，其實好多時都會讀 TAFE 去 pick up 某啲 technical skill， 跟住就會去嗰個 area 嗰度做嘢。咁所以位置方面咧 campus 咧係好多嘅。呢幾年咧，其實政府都會喺個別嘅地方咧起多啲 TAFE 嘅 college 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可能幾年前有了解過，而家再睇翻咧，你會發覺其實 TAFE 嘅課程啊，甚至乎 campus 嘅位置咧係越嚟越多嘅。好，唔好講咁多啦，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啦。咁第一站咧就係佢哋嘅烹飪課室啦。咁呢度嘅設備咧係非常之齊全嘅。喺呢一個廚房度咧，學生咧就已經可以整到西餐啊、中餐啊、甜品啊，或者係 oven bake 之類嘅食物嘅。咁喺課程方面咧 TAFE South Australia 咧係有 offer Certificate 3 in Commercial Cookery 嘅。呢一個課程咧係一個1年嘅課程。咁如果學生已經係完成咗澳洲中學10年班或者同等嘅 qualification 咧，就已經可以報讀㗎喇。咁除咗學烹飪之外咧，學生必須要完成200個鐘頭嘅 vocational placement hour。如果學生對 kitchen 或者 hospitality 非常之有興趣，但係成績未夠，或者可能已經係 Year 10嘅時候已經想開始向呢一方面發展去讀書呢，其實可以考慮下讀佢哋嘅 Certificate 3，跟住 package 上去其他嘅課程嘅。譬如有一個呢，就係學生可以先讀 Certificate 3 in Commercial Cookery， 跟住就讀佢哋嘅 Certificate 4 in Kitchen Management， 然後轉去 Diploma of Hospitality Management。如果學生去到嗰個階段想攞一個 Bachelor 咧，佢哋咧就可以轉去讀 Bachelor of Tourism, Hospitality and Events Management。咁樣讀落去咧，學生就由 Certificate 3開始讀到佢哋有 Bachelor 為止。選擇呢一類型嘅 pathway 嘅好處咧，就係其實你唔一定要讀上去，都會有一個 qualification。二就係因為佢哋係比較 hands-on 嘅 program， 所以如果你哋讀到 Certificate 3或者可能讀到 Certificate 4， 甚至乎去到 Diploma， 決定唔再讀上去啦，你已經可以攞到個 qualification之餘，你亦都有相當嘅經驗同埋資格去出去揾嘢做。咁如果有啲學生唔係好肯定自己適唔適合攞一個 Bachelor 嘅話，可以考慮下讀 TAFE 呢一啲課程，由 certificate 讀起，跟住睇下自己嘅興趣同埋發展，亦都需唔需要繼續讀上去。講完烹飪嘅課程，我哋就嚟到呢一度 automotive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under engineering 嘅 faculty 嚟嘅，咁同 culinary 非常之相似，亦都係有 certificate 3嘅課程，至到去 diploma， 甚至乎有埋 associate degree 嘅添。咁 for Certificate 3嘅 entry requirement 咧，就同 culinary 一樣，你完成咗 Year 10嘅課程咧，就已經可以報讀㗎啦。咁喺呢一度咧，佢哋嘅 package course 咧就包括有 Certificate 3 in Light Vehicle Mechanical Technology， 跟住讀上去 Certificate 4 in Automotive Mechanical Diagnosis， 跟住 Diploma of Automotive Technology， 然之後最後咧就係佢哋嘅 Associate Degree in Mechanical Engineering。Certificate 3咧都係一個1年嘅課程嚟嘅，咁喺呢一年入面咧，學生必須要完成152個鐘嘅 work placement， 咁即係大概每一個 semester 要有2個禮拜嘅時間係做 work placement 嘅。
跟住落嚟就係佢哋嘅 Carpentry Program 木工課程啦。喺澳洲咧，木工嘅需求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佢哋預計by2034年咧，佢哋需要增加人手，增加多16萬人。咁同埋佢哋嘅人工方面咧，亦都係比一般嘅工作咧比較高啲嘅。而家嘅數據 show 咧，大概一個禮拜嘅 full time 咧係澳幣2000蚊左右。咁喺 TAFE South Australia 嘅 Certificate 3 in Carpentry 咧係一個2年嘅課程。咁佢哋喺個課程入面咧，必須要完成400個鐘嘅 work placement 嘅。如果你哋對工程有興趣，但係已經係讀澳洲 Year 11中學或者同等嘅 level 嘅 high school 課程咧，你哋可以考慮下讀佢哋嘅 Certificate 4 in Building and Construction。咁同頭先 Carpentry 一樣咧，其實呢一個工種咧嘅需求喺澳洲亦都係非常之大嘅。透過呢個 Certificate 4嘅課程咧，學生咧就會學到工程嘅 finance 啦、計劃啦、scheduling 啦、contract、compliance 同埋好多唔同工程有關嘅 area。咁今日咧就完成咗 TAFE South Australia 嘅探訪啦。咁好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實拍實說。如果你哋對 TAFE South Australia 有興趣或者想知多啲唔同嘅課程，可以揾我哋大地海外升學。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有海外升學問題，即刻 WhatsApp 大地啦！